係啊，做乜嘢啊？仆你個臭街啊吓！死八婆，唔能夠咁樣講嘢嘅喎，哥哥，因為我哋有少少素質啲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會封有咩素我嘅喎。質啊？你教壞我老婆，我有咩素質啊？但係你係有乜嘢嘅喎？就係阿哥哥啊，因為你咁樣咧會封號封落去嘅，唔係講笑嘅。我哋有素質啲啊，我哋唔能夠講粗口嘅。封咗好啊，封咗好啊！邊個叫你教壞人啊吓？你教壞我老婆喎！我而家唔揾你晦氣，我揾邊個啊？我點教壞人？點揾人負氣咧？你莫名其妙連上嚟，我都唔知道咩事嘅，哥哥。嗱，我同你講下，你哋啊，我老婆係你直播間嘅粉絲，佢喺你哋直播間啊學到啲閪衰嘢啊，佢話同你聯咪，你教佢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冇喎，我唔知道咩事喎，我點鬼知啫？我點知你啊？反正咧，佢而家咧偷偷地搬咗出去，佢而家去法院去起訴我，要同佢離婚喎，仲卑鄙啊！錄咗我揼佢嘅視頻，佢話係你咁樣教佢做嘅，你唔叫抵死嚇？你教佢咁樣做？我點啊？我點樣去錄咧？我自己都唔知道喎。你教佢啊嚇？你直播間啲爛地底嚟，啲死窮鬼教佢㗎。你好有錢嘅咩？我有冇錢關你叉事咩？你教壞我老婆，我而家就要揾你哋晦氣。我點會教壞佢咧？我點會教壞佢咧？阿哥哥，我點會教壞佢咧？我都唔知道咩事，我烏蛇蛇係咪先啊？你失驚無神咩事啊？究竟係咩事？仆你臭街啊嚇！嗱，如果你再咁樣講咧，嗱，係咪咁樣咁冇素質嘅嗱？咁係事實啊嘛。嗱，咁我哋有素質啲好冇？我哋有素質啲好冇？你而家破壞人哋家庭，咁我哋有素質好冇？我哋有素質啲，我哋聽完你個故事先好冇？聽完我個故事，我同你講啦，我絕對唔會放過你哋啊！你哋我唔使你放過我，行得正企得正，到底咩事？嗱係咁嘅，我同我老婆咧叫楊小慧，佢話你唔使講佢嘅名啦，你唔使講佢名啦。我哋呢度咧係冇講人哋嘅名嘅，你匿名我都唔知道你係邊個，就算你講人哋個名，我都唔知道係邊個，你亦都唔使公開人哋個名。我同你講啦，我哋兩個結咗婚7年噶啦，而家有個女6歲。原本我哋生活都唔係幾好啊，係咪？麻麻地咁啫嘛。咁我阿媽都喺屋企幫手湊仔噶啦。我為咗同我呢個老婆結婚，當時已經使晒屋企所有嘅銀紙。你知唔知啊？使咗幾多錢啊？禮金嘅就俾咗8萬蚊啊！7年前知唔知啊？你哋有冇啊？咁我唔知喎，大把人有啦，哥哥。係大把人有，你哋啊有冇2、3萬啊？2、3萬都差唔多啦。我同你講啊，喺當時嚟講係天價嚟噶啦，娶翻呢個老婆。如果唔係見佢啊屎忽生得大係咪？有翻幾分知識，我阿媽咧睇個八字話佢命格好啊，我哋都唔使用咁大嘅價錢嚟娶佢翻嚟啦。你知唔知啊？當其時咧，我阿爸啊，又唔係我阿爸，佢嗰阿爸啊。有心臟病㗎，要做嗰啲手術，哇！佢屋企咧開口就要8萬蚊咯喎，真係搞笑啦！當時咧，我真係見佢囉柚咁大個啦，係咪？8月15，我都一分冇封號嘅喎，你咁樣講咩啊？冇嘢，你講啊，你講下會封落去嘅，你講。我同你講下，今晚我過嚟揾你晦氣嘅，揾你麻煩，我好好地同你講下，我要你俾個答覆俾我，我唔準你封號。你今晚要俾個答覆俾我。唔係，係你封落去，唔係我封落去啊！我又唔識。因為你講咗呢啲語言會識別唔到，或者會抖音會封你嘅，你咪唔好講啲敏感詞啊！反正咧，係咪佢同我生完第一個係個女嚟㗎？唔知點解啊！喺以後咧就係習慣性流咩產啊，然之後咧一直陀唔上咯。之前咧我哋睇醫生嗰時咧明明都講咗咁。有咗3個月之後，我哋係可以過嗰個夫妻嘅活動㗎嘛，係咪？我都唔知點解搞完佢之後咧，嗰下邊會流嗰啲咩血嘅，咁然之後一直就係咁樣，一直就係咁樣流。哦，我真係想同你講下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同佢啊做咗嗰味嘢之後咧，我條嘢啊掂過佢嗰啲污糟嘢之後啊，次去打麻雀都會輸銀紙啊，逢賭必輸啊，知唔知啊？哇！我真係，我而家同佢結咗婚啊，幾年時間嘅咋，足爭咗人哋20幾萬啊！我真係冇辦法啦，而家人哋殺本㗎啦，係咪？下邊嗰個係邊個嚟㗎？係我先。我唔識啊，我都唔記得你邊個。我冇，我先同呢個哥哥講下，
佢係咪講好有乜鬼嘢？關你錢叉事啊？咩？我而家話都未講完。你話你你有冇直播間禮貌㗎死窮鬼，一個8萬蚊係幾多錢啊？10年前你得罪人整個直播間，你係幾多錢你啊？咁犀利嚇？拆啲禮物俾我啦嚇！我都開過直播啊！你過嚟拆啲禮物俾我啦。如果你開直播咁素質嘅，有人睇你直播㗎？你竟然得罪直播間嗰啲人，我就聽唔過癮啫。8萬蚊啊，知唔知啊？你哋而家8有萬蚊冇啊？你加多幾個零頭都8萬蚊，你見過大蛇屙尿未咧？得罪咗個直我未見播間人。過大蛇屙尿，但係我見過大蛇屙屎。我想問一問咧，你個撈仔嚇，你邊度人嚟㗎？我東莞人。東莞人係嘛？撈仔嚟嘅啫嘛。我東莞人係撈仔。係你好啫，你有錢啊！8萬蚊偽金好有錢啊你。我佛山人嚟㗎，知唔知啊？你咩人嚟㗎？你佛山有錢，你有錢啦，8萬蚊偽金啊！得住整個直播間，不然個死窮鬼，講説話唔好咁講。你講説話唔能夠咁講嘅。你呢班咁嘅人係咪而家啊10點啊仲未瞓覺？係咪冇老婆啊？人哋發我頂你個快啊！我兒孫滿堂冇老婆，我頂你個快啊！我話你發咩爛渣啫？啊！我發咩爛渣？哇！呢個衰你聽話你死窮鬼，你有幾多錢你啊？我同你講，你哋直播間成萬人啊，都係啲爛死窮鬼，知唔知啊？一個二個冇咩生活㗎，晚晚咧喺度同人哋嘈冤巴閉，講埋晒啲咁嘅嘢嚇。你老婆走咗佬，你自己問題啫。你何必得人整個直播間話你死窮鬼咧？你有幾多錢係身家教佢啊嘛，㗎？就話你死窮鬼吹啊！死窮鬼！袋你老婆走佬㗎，要死法，帶你老婆走佬真係要睇獸醫先得㗎。袋你老婆走佬㗎，你老婆走佬係對嘅，啱嘅。